咁亦都好普遍啦，好多時都買得到，咁好多種色。但係咧玫瑰咧就因為佢太靚啦，咁所以咧佢保護自己就好多次喎。所以我哋咧咁靚嘅皮膚咁樣，如果用玫瑰去做，可能咧就會熱啊、刺啊，咁就吉少咁樣啦。所以就比較少見。冇錯冇錯，譬如紫色個粒咁樣去放落去個花係上面嘅。冇錯。咁譬如今日咧，我哋示範就係一個人嘅身上示範啦。咁佢有話盆栽咁樣，會唔會話有啲特別啲係可以用翻玫瑰花啊？咁啊？如果係玫瑰花用喺個盆栽度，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啲嘅編排啦，唔需要係一朵，我哋死晒個花瓣，將個花瓣去黐，咁樣一樣係好靚。咁喺邊個我哋更加會有啲示範，都係用將花瓣落嚟黐一黐，另外邊皮個效果好好咧。咁除咗真係淨係花啦，會唔會話要再用一啲特別啲嘅工具啊？譬如我見你哋學生都可能會用一啲嘅絲帶啊，或者係鐵線啊咁樣去輔助翻，整翻定嗰個型，跟住再放上去個身。冇錯冇錯，呢個係一個好基本嗰個方法啦。咁除咗即膠水咁都會用，因為就少得人個老花黐住喺身老花㗎。冇錯，所以咧我後來都會即係好簡單提提。如果我哋冇一啲好複雜嘅膠紙啊，乜點樣黐花，其實我哋普通用嘅透明膠紙其實都可以做到呢個嘅簡單嘅方法，將嗰啲花擺咗落，咁啊好靚，咁就已經可以插起咯，插起個頭、插起個身啊，咁樣即係喺屋企都可以自己做得到，好簡單㗎。所以唔好嘥咗啲花，有時啲花咧就嚟你見佢一束，可能咧唔好嘥咗佢，攞翻幾朵仲可以仍然生存到，咁就將佢咧黐喺啲衫上邊啊、帽上邊啊，咁樣已經可以帶出個好特別嘅設計出嚟㗎咯。好，咁我哋嘅學員咧已經準備咗第一個嘅，呢個應該係頸鏈。頸鏈冇錯，用紅料春繡嘅，因為有呢一個嘅紅色嘅垂雞冠啦，佢利用翻佢本身嗰個形態，見到係好簡單個形態，一圈起上嚟咧就已經一個圈啦，跟住加嗰個天堂料，咁係一個嘅一個吉緊，見唔見到呢個吉